尋晚凌晨3點幾，係啊，話你啊，哇！你同我唔知邊，佢唔知同邊隻流浪貓鬧交啊！嗰隻咧就烏烏聲嘅，佢咧就嬌嗲聲嘅，鬧足15分鐘，我諗都有15分鐘㗎。跟住就冇晒聲氣啦，跟住我又唔見佢哋行上行落，唉！你話你幾曳啊？唉，唔好打交啊，知唔知啊？嚇！頭先嚟到見到佢咧，伸條脷仔出嚟嚇親㗎，我以為佢打到條脷仔咧，食唔到嘢。食嘢啦，係啊，食啦，乖，唔使望，唔使望，冇嘢冇嘢，係啊，食嘢啦，食嘢緊要啊，知唔知啊？一陣間又落雨㗎啦，今朝無啦啦又黃雨，跟住好快又冇咗。你真係要小心啊！你真係唔好咁樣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食啦，個個都錫你㗎，唔使驚冇得食，冇人會同你爭啊，唔係冇其他流浪貓同你爭，知唔知啊？小心啊，自己嚇！唉，佢啊，嗰把嬌嗲聲，我已經認到佢㗎啦，係佢㗎啦，一定係佢啊！呢個山頭係得嗰隻唔知係咪叫十字眼啦？哎呀，總之係佢哋兩隻嘢㗎啦。佢可能咧覺得十字眼咧哥哥冇餵佢，佢就覺得係敵人咯。哎，食嘢啦，乖啦，好啦，幫你斟水。